究竟我哋要幾努力先至可以買到一套別墅呢？嗱，今期嘅香港人在中山的家，我哋就唔拍商品房啦，我哋嚟拍一個獨門獨院嘅單棟，睇下有幾靚。跟我哋睇。Hello， 阿 Hello。嗱，呢一位就係我哋今期嘅主角阿 Tom。Hello，隨便參觀。你間屋買二手㗎？唔係，呢個係自建房嚟嘅，係好多年我哋屋企自己買落咗，跟住就自己起，咁就到而家啦。有幾多年歷史啊？哇，佢有冇你咁大先？細我少少，細你少少，我唔夠歲咁上下，係咯，即係有30零啦，30零。但係我見過魚塘好靚，不過好似荒廢咗嘅。上年打風，打完之後就變到咁啦。呢度有條橋啊，呢條橋都打冧。係啦。咁我哋以前有養咁就有升嘅，但係打完風之後就冇心機搞啦，咁就劈低咗喺度就荒廢。呢度有幾大面積啊？呢度買落嚟個地係800平方嘅，容積我冇記錯應該係1.5嘅，即係1200咁上下啦。建築面積有差唔多1200㗎啦。係。睇到3層樓都係一個大宅嚟嘅，1200平方。阿湯有棵羅漢松喎，真係一世都唔使窮喎。我都希望係咁。呢個園林好大啊！呢一度有冇養狗啊？以前有養，而家冇養啦，因為我哋其實以前有走晒啦。一開始我哋養隻金毛，當時喺香港搬糧翻嘢嚟咁樣，每個星期搬嘢翻嚟養嘅。我再買多隻 Husky 喺度，咁隻哈士奇咧唔知點樣將我哋殺蟲嘅毒藥，我隻金毛食咗，即係隻金毛得罪咗佢啦。應該就係啦，就金毛就拜拜咗啦。後尾我哋再買多咗隻金毛擺喺度嘅，咁就好不幸地就老死咗。哈士奇都好傷心嘅，咁又係好不幸地返澳門就咁一走了之，就咁拜拜咗。後尾我哋再攞多咗一隻係馬犬，係一隻救助犬嚟嘅，但係好不幸地中暑就都走埋啦。後尾我哋屋企人就話，我哋媽咪就話唔好再養啦，大家好俾心機去，又好愛佢咁樣，但係走咗咁多次就夠啦。咁所以我哋之後就冇再養。又去參觀下先。呢個真係大宅，一睇咧就好有歷史，擺設都擺咗幾十年㗎啦喎。好耐啊！呢啲同我差唔多歲數㗎，應該。呢個老爺鐘應該比你大，差唔多應該。呢個木雕好靚喎。呢個係我老豆以前嘅產物嚟嘅，呢個係一個金雕，雕得好精細啊！靚嘅金雕好值錢㗎喎。我都唔知幾多錢，呢啲係買翻嚟就貴，買翻嚟就貴，係你買唔到咗。呢啲收藏品嚟嘅，就係要嚟收藏嘅啫。仲有2樓同3樓係咪？係。有幾多間房啊？7、8間吧。咁2樓、3樓就唔睇啦，因為我哋係喺度生活緊，係啦，起居室就唔睇啦。係啦。係喎，阿 Tom 啊，我想知道咧，開頭我以為呢間屋咧係你搬咗嚟中山之後先買嘅，因為我知道你係一個香港人。聽你講，其實你爸爸嗰代已經係中山人咯喎。係啊，其實我自己都石岐呢度本地出世，只不過我好細個嘅時候就移民咗去澳門，去澳門先，跟住再去香港，跟住我自己再出國讀書，跟住就再返香港做嘢，揾到少少錢嘅，咁就之後就開始喺香港自己創業。創完業之後就19年，政治環境啊，即係當時比較亂少少，係19年，好成功將我嘅生意玩完咗啦。成功將生意玩完，成功將我生意玩完，咁就返嚟呢度，因為我爹哋媽咪喺呢度嘛，我爹哋媽咪喺度退休，咁我帶住個仔返嚟。適唔適應呢邊啊？一開始唔適應㗎，但係好好彩地，佢又識到班好嘅朋友。學校亦都好友善，對比起香港嚟講，香港節奏快啲咯。係啊，呢度慢少少，人情味好啲。好似我而家開餐廳咁樣，我可以好輕易咁樣就可以同到啲客人傾。香港就好難做到，即係一個寸金尺土嘅地方。我晏晝我坐低食餐飯，個老闆應該會係希望你食完快走。冇錯，香港就係咁噶啦。咁我哋呢度你中意坐幾耐我都冇乜所謂，你同我吹下水啊，我俾杯咖啡你飲，傾一個晏晝我都冇乜問題。中山嘢食，我覺得係有好多好食嘅嘢，我係可以周圍去揾到嚟食。你要佢休閒一啲luxury 一啲嘅嘢，其實佢都有嘅。即係如果我想飲支靚啲嘅威士忌，一樣會揾到。平有平食，貴有貴食。其實我返咗嚟我好少病，即係上呼吸道感染嗰啲係真係少，即係因為空氣好啊。我估計應該因為以前喺香港我都會成日咳啊、打乞嗤啊，因為流鼻水又感冒傷風。香港你一出一入就冷氣、熱風、冷氣、熱風，好易會病。大陸呢度個生活方式同澳洲比起上嚟，會有啲咩分別啊？澳洲會再慢啲。
慢到係我自己接受唔到嘅程度。係啊，即係如果我喺澳洲，我唔知道佢而家點樣啦。我叫個 pizza 以前，你個零鐘就走唔甩㗎啦。係啊，跟住嚟到凍晒。你喺中山，你想食乜嘢？基本上你一個美團 app 乜嘢都做晒。澳洲唔使諗㗎，唔係有錢就買到，唔係有錢就買到。即係如果夜晚我可能想出去飲支可樂嘅，屋企冇，我可能要揸5分鐘車。所以個方便性就中國會係好過澳洲好多好多。性價比又高啦，呢邊始終都係平得多啊，平太多啦，平太多啦。嗱，都係嗰句，香港唔係住唔起，中山更有性價比啊！